好啦，咁我哋而家就做最後一個好重要嘅功能設定，就係個按鈕啊。咁啊，按鈕咧其實咧係好方便嘅，因為咧譬如啦，我哋做一粒發牌一粒收牌，咁我哋咧做個掣，咁咧我哋就可以做到呢啲嘅動作噶啦。咁啊唔需要我哋收牌嘅時候真係好似實體咁樣逐張收翻嚟咁樣，我哋撳一下就可以收翻。咁啊，成個設定係可以點樣玩呢？咁啊，首先我哋嚟翻呢個，我哋去翻功能列嗰度啦，然後我哋咧就揀喺 Interactive 嗰度咧就揀呢個 Automation Button。OK， 咁跟住咧，你會見到呢度就可以做你嘅設定啦。譬如話你可以揀整大細啊，呢度又改名咁跟住咧整好晒之後，咁嗰啲動作可以點樣去設定咧？咁你會見到呢度上面有一個叫 Check Automation 嘅，咁咧就撳入去，然後咧你就按照住佢呢度嘅順序去設定就得㗎啦。即係由撳掣到有冇 pop up，pop up 係愛嚟做咩嘅咧？就係咧你撳咗佢，佢會唔會即刻去動作佢裏邊嘅功能嘅？佢會問清楚你係咪真係要用啊？咁樣咁你就 yes 呢度 Are you sure 啦？咁或者你改你自己要嘅問句啦咁樣啦。咁跟住呢度就開始就去排可以去擺你想佢做啲乜嘢。OK， 呢度嘅基本概念係咩咧？如果你要你譬如話你呢粒按鈕你要做係發牌、收牌同洗牌嘅話咧，你就要逐個揀嘅，係啦。呢度啲功能咧我唔細講啦，因為咧我有做咗嗰個嘅簡報，你可以自己慢慢去睇下有啲咩功能啦。咁譬如話我要先佢發牌，咁我就揀 Move Object，OK，然後我又要收翻牌，咁咧我就撳 Recall Object， 然後收完之後要洗牌，咁咧就撳 Stop Object。咁咧佢成件事就會，你有冇睇到呢度有1、2、3咁樣？其實佢就按照住呢個次序咧就去做嘢嘅。咁我哋而家唔需要洗牌，亦都唔需要收牌，我淨係要喐牌啫。咁你撳咗呢個喐牌之後，咁呢度咧就有啲設定，你亦都係啦，按照住個次序咧去 set 就得㗎啦。譬如話我要發牌喎，發邊咩牌啊？咁咧你就揀 From Collection， 然後咧你就揀嗰副牌，你呢度咧就有個1字嘅，然後就撳 Done， 係啦。咁然後發去邊度啊？咁咧就撳係啦，咁就揀我發嚟呢度嘅 ，OK， 咁咧如果你發4個嘅，咁咪整4個揀4個咯，咁係啦。咁呢度呢度係發牌，發俾邊個？發幾多張譬如話發2張咁樣 ，OK。咁咧呢度咧基本上就設定可以發到牌㗎啦。咁其他嗰啲功能咧你可以自己去揀啦，係啦。咁我哋睇下個效果點樣咯喎。OK， 咁嗱，而家啲牌喺呢一度亂晒啦，咁唔使理佢，照可以去到嗰度嘅，撳一下，咁問你係咪啊？咁樣，咁你撳1，係啦，咁啲牌咧就會去咗呢一度噶啦。OK，咁你會睇到喺呢度。好啦，咁如果要收牌咁點啊？同樣動作揀一粒掣咁跟住呢啲設定咧你自己喜歡啦。咁跟住咧就揀 Automation， 咁跟住咧今次唔 pop up 啦，咁咧我就揀個次序，我要收牌先，然後咧我要再洗牌。OK， 咁撳完之後，你唔好以為話你要話俾佢聽係收咩牌同埋洗邊一盒牌喎咁樣譬如話我要收，咁我就揀呢個收咩牌啊？咁跟住咧就揀呢一個，然後就登係啦。咁然後呢一啲你需要嘅你就再設定啦。然後咧洗牌你都要話俾佢聽係洗邊一牌嘅，咁亦都係啦。我揀呢個，然後咧登咁樣係啦。咁我哋睇下個效果啦。嗱，頭先咧我哋發咗牌喺呢一度嘛，咁我而家要收牌，同埋一收咁就去翻嗰個牌庫位啦。咁我又要發牌，咁問你係咪啊？咁樣咁你撳咧就會發翻過嚟咁樣噶啦。咁咧其他嘅功能你就自己按翻佢嗰個嘅你嘅需要，咁就去揀啦。咁另外順便都講埋啦，佢呢度咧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小工具嘅，咁你就可以自己試下究竟有啲咩功效啊，同埋咧係點樣佢用法咧，總言之同頭先大同小異噶啦。揀咗佢之後，跟住揀你頭先揀咗嗰個，然後佢側邊就會出現嗰啲進階嘅功能設定，咁你咧設定佢咧就冇問題噶啦。